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corpio 啊。咁今日要介紹嘅咧就係有兩樣都係嘢食嚟嘅。咁第一樣就係呢個啦，呢個係嗰個雪糕杯，即係嗰個雪糕嗰個即係朱古力醬啦。咁呢個雪糕杯就用呢個朱古力醬倒落去，你食。即係我平時食咧用剩呢個會咁樣食埋佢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，哎呀，兩個係呢個啦，係啊，呢個係嗰啲一開即係朝頭早食嗰啲，我未開包裝係啦。咁咧，你呢啲有唔同顏色，有唔同嘅味嘅。咁你只要加啲奶，佢哋就會溶化咧，就會有唔同嘅生果嘅味啦。咁都算健康嘅。咁佢嘅包裝就係咁啦。咁應該 Times Square 嗰啲商場啊、Sogo 啊嗰啲都有得買啦。價錢咧，呢個價錢就係26蚊。呢個就係31，咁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